What is my relationship with nature？ 其實真係如果你想個 life healthy 啲、開心啲，其實係要多啲時間出去喺接觸同大自然嘅環境喺度接收佢個energy 咯。作一日嘅 perfect day， 即係日頭去大自然 picnic、踩單車、做下瑜伽、食下嘢。跟住去 shopping， 咁呢啲其實係我一個 perfect day 咁樣嘅，所以我就覺得 nature 就係我嘅 source of inspiration。What are my goals in life？ 哇，其實有好多個㗎喎。我做咗瑜伽咁多年，點樣可以實現呢啲咁多唔同嘅 goal 咧？其實可以 boil down 最簡單就係你要練翻好自己身體健康，因為做瑜伽咧就教你其實冇人會投資喺你自己嘅 health 度嘅，淨係你可以靠自己。咁就要用自己嘅錢、時間、心機研究乜嘢係最適合自己。咁我好相信所有其他嗰啲嘢都可以慢慢實現嘅。講下我對於 After the Rain 呢個名有啲咩感受啦。我覺得係一個 different。Something new， 有個 twist 喺度，有啲新鮮感啊。After the rain， 我覺得係好 poetic 嘅。可能我哋過咗一場好大嘅雨，但係一過完咧就會有彩虹，會啲嘢又清晒、乾淨晒。咁我覺得 After the rain 就係呢樣嘢。做完呢個 project 之後，我覺得 After the rain 係一個 project 同大自然係好 connected。好 positive 嘅 source of inspiration， 係一個同一個 community 一班人一齊去合作製造一件事啦，一個作品啦。我覺得 After the Rain 係好正。